Hello，大家好啊！我係曉晴啊，歡迎收睇我嘅頻道。咁近期咧嚟到二期三南海呢個位置，好耐未嚟過三南海，更新啲房源俾大家睇一睇啊！咁近期嘅呢個盤咧，佢嘅一個價錢非常吸引嚇，21.8萬嘅總價可以買到一套78個方3房即，仲係帶埋精裝修嘅添。咁呢個價錢咧，折落嚟相當於係2800蚊一方都唔到，就可以直接買到一套單位咯嚇。就係佢嘅一個拎包入住咧，要額外加多5000蚊購買佢嘅家私電器啦。咁呢個咧，等陣就睇下值唔值呢個價錢啦嚇。咁目前呢套單位咧，都係成個三南海歷史上最平嘅一套3房單位啦。咁其實咧都係放出嚟半個月嘅時間啦。點解今日先嚟拍呢？因為咧之前日日都落雨啊，係咪啊？落雨嘅情況咧，會顯得成個空間啦，佢嘅一個通風採光就冇咁靚仔啦。所以咧，今日曉晴咧天氣好嗰陣時咧過嚟拍俾大家睇下，以最客觀嘅角度啊，最中肯嘅一個角度咧，俾大家睇下呢套單位究竟值唔值嘅，係咪 ？OK， 咁目前咧呢個小區嘅話都係舒服噶嚇。三南海雖然話離我哋嘅一個3期咧會有啲距離啦，坐電雞車要7-8分鐘，但係呢邊入住嘅人群啦，同埋我哋嘅港人朋友咧都係比較多嘅。咁樓下嘅一個便利店啊、街鋪啊、熱煮飯堂啊，同埋我哋嘅樓巴穿梭巴士咧都係方便嘅，直接咧有25蚊嘅一個京橋巴士翻到羅湖、蓮塘同埋一個福田嚇，同埋咧下邊嘅話有我哋嘅268啦、202公交車啦，可以直接2蚊雞到達大亞灣、萬達、沙田地鐵站，所以咧呢個交通咧係 OK 嘅，只不過咧時間距離嘅話呢個冇辦法啦，冇辦法改變係咪？惠州同埋深圳咧係有一定嘅距離，不過個距離咧係算係近㗎啦嚇，隔離城市嘅話 ，OK 而家咧就跟住曉晴你直接上去睇下呢層單位。而家曉晴就想嚟到呢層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嘅優缺點都係非常明顯㗎。首先佢嘅優點咧就係價錢，係咪？好多朋友仔應該都係被呢個價錢吸引入嚟㗎啦。21.8萬買到一套78個方3房嘅呢個積，係咪好吸引呢？直落嚟嘅單價2800蚊都唔到㗎嚇。咁咧缺點都係非常明顯㗎啦，就係呢邊嘅一個樓層同埋景觀以及佢嘅一個朝向啦。首先咧呢個位置係一個3樓嘅一個位置嚇。咁呢邊嘅話都可以睇下2樓、3樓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商鋪嚟嘅。咁呢個仲係冇咩嚇，其實樓層低咧仲係非常之硬傷嚟嘅。最重要咧就係隔離呢條石化大道啦。咁呢條大道咧佢係一個主幹道，主要係承接大亞灣往惠東實力銀灘呢個方向，以及上亞婆角高速嘅一個車流。所以咧呢邊嘅一個車流量咧會比較大啲嘅。咁都可以睇下對面嘅一個業主客。基本上2樓呢啲業主全部咧都係封咗窗嘅，同埋咧3樓啊，基本上咧窗都未打開㗎，基本上咧都係封咗窗啊，因為呢邊靠近馬路啊嘛。第一個噪音比較大，第二個咧灰塵都係比較大嘅，所以咧基本上咧你留翻個露台之後咧，你成日要搞下衞生就比較煩人啦，係咪？所以呢邊嘅話，如果呢套單位咧買到嚟自己長住咧，基本上咧都係可能咧對我哋中意安靜嘅一個人士嚟講咧，就唔係咁友好啦。咁睇下呢邊嘅一個情況下，咁首先呢個露台咧，我哋可以睇下佢嘅一個天花都係比較乾爽啲嘅啊。不過咧呢邊咧仲係有啲少少嘅一個甩皮，因為時間都係比較耐啦啊，所以咧都係後期需要去整一整嘅。咁目前呢套單位佢嘅一個格局啦，3房嘅一個格局，帶埋我哋嘅入戶花園，就係呢啲家私家電咧，業主佢話要加多5000蚊先會送喎。如果唔係嘅話，就21.8萬呢個價錢係吉屋出售嘅。但我覺得呢個家私家電咧，好似唔係咁值呢個5000蚊嚇。我相信好多朋友仔買我哋嘅二手單位，除非呢個單位嘅一個質素非常靚，家私家電咧係落咗重本嘅，先會留翻。咁其他咧基本上咧都係會
會抌咗佢，然後自己買個新嘅，係咪？咁呢邊咧，佢嘅一個瓷磚地板咧係一個白色㗎嚇，同埋佢嘅一個天花咧係冇雙銀皮嘅一個吊頂嘅，所以呢邊狗下衞生就比較方便啲嘅。同埋我哋嘅牆身咧，佢就唔係米黃色嘅嗰種，係一個米白色嘅嗰種啊。因為本身呢個7棟1單元咧，佢之前都係作為一個示範單位嚟嘅，所以咧佢嘅一個裝修風格係同其他棟數係唔一樣嘅嚇。之前呢邊都係一個示範單位，咁可以先望一望我哋呢邊嘅一個入戶花園啦。咁呢個入戶花園咧都係有差唔多6個方呢個積㗎嚇。其實呢個入戶花園咧係比較實用啲嘅，不過業主之前都係翻嚟度下假，所以咧冇點整。咁到時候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做翻一個家政櫃，我哋嘅洗衣機咧其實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因為下邊咧係有個落水口㗎嚇。咁呢邊咧到時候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定製嘅鞋櫃啦，都係 OK 嘅。窗咧業主係封好晒嘅，咁呢邊咧就幫你慳咗千幾蚊㗎啦。同埋咧，我哋嘅燃氣錶啊、熱水器啊，都係掛喺牆上嘅啊。咁我哋呢邊嘅一個部分咧，大部分咧都係冇咩問題㗎啦。其實入嚟咧都係好扯風嘅，因為咧嗰邊咧係屬於一個正北向啊，打開窗嚟都係屬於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情況。不過純北向嘅話，佢嘅一個採光啦，就唔會話非常之靚仔啦嚇。如果係落雨天啊，會比較暗少少啦。咁今日咧，曉晴係以最真實嘅情況天氣好少少，俾大家睇下呢邊嘅一個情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呢個餐廳嘅位置咧，坐翻4到6個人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但係我唔知咧，業主點解佢呢啲家私5000蚊？唔知喺邊度執翻嚟嘅二手貨啊，感覺曉晴講嘢比較直接啲啊。嚟到廚房呢個位置嚇，我哋主要咧就係睇下呢邊嘅一個格局同埋咧大件嘅嘢究竟值唔值㗎啦。咁呢邊咧廚房咧佢嘅一個台面咧都係唔一樣嘅，就唔係珠江紅嗰啲顏色嘅櫃啦，都係一個米黃色嘅櫃，都係一個大理石嚟嘅。不過之前咧業主都係成日有煮飯啦，所以呢啲油污咧就比較嚴重少少。咁呢啲油污就唔係話可以搞下清潔搞翻佢㗎啦，仲係可能你用翻2-3年啦，3-4年就 OK 嘅。但係時間耐咗，你睇呢啲油污都係滲入去嘅，全部都係滲入去。基本上後期咧都可能要換翻個大理石比較 OK 啲。同埋我哋呢邊嘅一個廚房基本上地磚嗰啲係冇咩太大嘅問題。同埋天花咧都係嘅，不過我覺得咧呢個5000蚊買呢啲家私家電咧就唔係咁值啦，可能最值錢嘅就係電視啦、雪櫃同埋冷氣機啦，係咪？OK，嚟到第一間睡房，咁呢間睡房咧佢係有個1米嘅落地窗嘅嚇，咁其實佢呢邊嘅採光咧都唔係話非常差，我閂咗燈俾大家睇下，同埋佢嘅一個木地板嘅話都係屬於一個米色嘅比較淺色嘅一個木地板，都係之前嘅一個裝修風格唔同嘅。咁呢邊咧佢嘅一個成個牆面啦，就係有一定嘅一個生活痕跡。咁睇下呢邊嘅洗手間一樣嘅，佢嘅一個瓷磚啦，全部咧都係示範單位之前嘅一個格局睇下呢個洗手盆，我覺得咧比較滿意嘅咧就係呢個洗手盆啦，係咪？可以好似我哋迎海可以灣29、30座嘅比較新淨啲啦。咁呢邊嘅馬桶櫃咧，後期咧都係要換翻佢，不過都唔貴嚇。呢邊咧係屬於朝南向嘅，所以打開窗嚟咧就比較通風啲啦。下邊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咁呢個洗手間有咩問題咧？有個非常大嘅一個弊端要同大家講下，因為本身曉晴咧就要將好嘅同埋唔好嘅都同大家講清楚嘅嚇。呢邊咧佢嘅一個天花睇下我唔知係滲水啦，仲係發毛呢啲問題有冇專業嘅人士咧可以指點下嘅？佢嘅顏色咧係完全唔同嘅。咁如果係滲水嘅話，就係樓上嘅問題所以咧先會滲入嚟。我哋嘅成個天花咧，就好似有啲水漬咁嘅感覺所以咧呢個後期咧都係需要使成本去整一整嘅。咁而家去到第二間房，咁呢間房咧佢係屬於一個朝南向，就比較舒服啲啦，可以望得到我哋小區嘅花園嘅擺咗張米半嘅床。講實話，呢啲家私咧真係我去買二手咧都可能買唔到咁差嘅，係咪但係我哋最重要咧就睇下佢嘅一個景觀同埋屋入邊個質素。咁下邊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小區嘅園林啦。呢條路行過去就係可以出去我哋大門口。
OK，睇下呢邊嘅一個情況。咁地板嘅話咧，都係比較新淨少少嘅，唔會話有咩起翹啊呢啲問題嚇。可能就係瓷磚嗰度咧，後期咧需要做翻個美縫咯。咁嚟到呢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都係成塊嘅綠地玻璃窗。咁主人房呢度咧都係向我哋嘅馬路嘅。咁其實咧一年四季，我感覺都係唔可以打開窗嚟嘅嚇。你睇做咗一個防蚊嘅紗窗嚇。不過其實呢邊咧係冇咩蚊嘅，因為下邊冇咩太多嘅綠化啊嘛，就可能佢嘅灰塵會比較大啲啦。所以呢個都需要做注意嘅。咁成間屋咧呢邊嘅一個生活痕跡係比較重嘅。就呢啲係比較重，仲係後期咧需要使幾千蚊去重新油翻個漆。咁呢啲家私真係好難揾得到啊！好難揾得到呢種家私啊！即係二手盤都好難揾，二手市場都好難揾得到。OK，而家咧。咁頭先曉晴咧已經以最真實嘅情況向大家介紹咗呢層單位嘅情況啦，唔知大家覺得點呢？咁目前呢套單位咧係售價21.8萬，最大嘅優勢就係佢嘅一個價錢確實係平，因為對比起差唔多嘅樓層啦，同樣嘅積都係靠近我哋馬路嘅，基本上咧都係賣到23.8萬。22.8萬左右，所以咧佢個總價咧係有優勢嘅。咁但係佢嘅屋入邊嘅一個質素啦，同埋咧長久嘅一個使用情況嚟講嘅話，我哋首先啦，如果靠馬路咁近咧，就對我哋嘅睡眠啦，或者係生活嘅一個質量係有影響㗎嚇。咁同埋第二點咧，就係佢嘅呢個家私啦，5000蚊嘅家私買翻呢啲質素嘅，我覺得係非常唔值嘅。講實話，呢啲家私咧係喺二手市場嗰度咧，可能送俾人你都未必想要啊，係咪啊？可能咧俾嗰500蚊佢都有啲多啦。咁目前呢套單位咧，佢總價雖然係低啦，但係咧相當於佢嘅一個牆面啦，重新油翻個漆，同埋一個洗手間嗰個天花，以及咧家私家電咧呢啲成本加起身嘅話咧，都要使到幾皮嘢㗎嚇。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喺我哋買樓購房者嘅一個角度嚟講咧，我覺得仲係希望大家去買得到一啲性價比真係高啲嘅一個盤，就算總價貴多2-3萬，但係第一個住起身咧會比較舒服啊嘛。咁第二個咧，就算後期你要細屋換大屋要置換，咁之後出手嘅一個機率咧係比較高㗎嚇。所以咧呢個就大家去考慮啦。咁如果咧你淨係在乎一個價錢，覺得呢啲冇所謂，我 OK 㗎，我唔影響㗎，我睡眠質量非常之冇問題啊，打雷啊都唔驚嘅嗰種，都醒唔到嘅話，咁呢層單位咧係可以揀得過啊嚇，就又唔會覺得樓層低嘅話OK 啦。咁如果咧你想喺實里呢邊咧揾咁多筍盤嘅話咧，都歡迎訂閱翻我嘅一個頻道，後期咧我都會繼續更新一啲筍盤俾大家㗎嚇，真正嘅筍盤，優質嘅一個筍盤俾大家嚇，唔係話一味咧去追求呢個價錢啦，係咪？如果咧你買到呢種質素唔係咁靚嘅一個單位咧，我寧願咧你先租翻一套屋嚟呢度咧住幾個月，感受一下㗎啦。OK， 曉晴咧都係有對你我哋呢個租盤啦，同埋海邊酒店嘅book 酒店都去揾曉晴嘅喎，旺季累集揾曉晴咧幫你慳翻啲錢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